今日咧，我哋睇五洲康城嘅一套二手房啊。咁呢套房咧，講真嘅，係我睇過咁多個二手房入邊咧，保養真係話比較好噶啦。咁同時咧，你可以感受得到主人家對呢套房嘅愛護係點樣樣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就嚟到呢個園林呢度啦。咁呢個園林咧都有講究喎。你睇下，嗰邊係小區嘅大門，呢邊咧係小區嘅最後邊啦。佢係有一條中軸線嘅，咁可以發現咧。佢呢個樓嘅分佈咧係以中軸線去，等於係徑帳嘅分佈㗎。但係你發現未？佢呢啲外牆咧都係用個歐式嘅，但係呢邊咧佢係用個中式嘅，即係有一種中同埋西嘅碰撞，再加埋後面呢個涼亭，你睇下中西嘅碰撞嗰種 feel 係咪喺度咧？咁仲有一點我覺得比較驚訝嘅就係、是、好多小區呢啲，特別係10年前呢啲啊。咁呢啲祠堂基本係唔會理噶嘛，咁你睇下今日人哋物業仲喺呢度處理緊喎，喺呢度將呢啲落葉啊、枯枝啊，全部去清理之後再去放水，呢邊都係，你睇下人哋投入咗幾多人力物力去維護咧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喺呢個小區嘅呢個園林啊，係我睇過成個新香洲，除咗人行星園之外咧，做得比較好嘅。你可以睇下綠化率40%。佢真係做到處都係樹蔭喎。依家3點幾鐘快4點鐘，太陽正猛嘅時候，我依家都係樹蔭底下面啊。咁你諗下，平時你喺呢度唞下涼啊，或者帶下小朋友啊、散下步啊，咁係咪其實呢種氛圍感會舒服好多咧？係咪啊？咁小區園林咧，大致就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啦。咁我哋接落嚟咧去睇下樓啦。仲有一點唔記得講啊，呢度咧就係小區嘅泳池，可以睇到咧保持得比較新㗎。咁呢度咧就係小區嘅養魚池啦。咁呢度同頭先我哋睇到嘅佢小區嘅水景係一樣嘅，1年咧去清理1次嘅。咁同時咧，佢睇到歐式嘅風格之外咧，佢嘅呢個電梯咧係觀光電梯嚟嘅。咁可能有朋友會問啦，咁住喺呢度生活方唔方便咧？冇問題，直線距離400米有一個泰家農貿市場，買菜呢啲冇問題。周邊嘅話咧，仲有呢個旺角匯啊、招商花園城嗰邊嘅沃怡瑪啊，仲有華潤萬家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同時咧，喺我哋嘅明珠站嗰度咧，新開嘅碧樂城，咁同時都係佢嘅一個商圈嘅一個範圍內噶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居住喺呢度冇乜問題噶。同時今日呢套房咧，價錢有驚喜啊！點解我開頭會咁樣講咧？到咗呢套樓呢度你就知啦。咁一入門咧，先係一個入戶花園。咁呢個入戶花園咧，依家嘅業主咧係作為一個平時飲茶嘅一個地方，因為呢度咧係東南朝向，唔會熱又唔會凍，同時咧採光通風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入到嚟呢個位置，其實可以睇到啊，四正正又夠大。你話打下麻雀啊，或者係整個茶室啊，整個細花園啊，我覺得喺呢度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入到嚟客廳咧，可以睇到客廳咧非常之四正啊！呢度咧可以睇出好多嘅細節。第一，當時交付嘅時候咧，呢度係一個梁嘅。咁大多數嘅業主咧都將呢度抹平咗，但係呢個業主咧，佢就喺呢度敷咗一面漆之後咧，上面掛畫，同時兩邊以壁燈去點綴，有冇一種美式美劇嗰種 feel 啊？嗱，呢啲都係實木㗎，真真正正佢係好用心㗎。咁呢邊咧，當然呢套唔係話實木咧都冇所謂，就係為咗配上呢啲實木嘅家私。同時呢張台咧，業主都係精挑細選嘅。第一，佢係方正嘅，配住呢個方正嘅廳，同時咧佢係玻璃面，再加佢係深黑色，佢就叫膠雙輝映啊。所以我覺得業主喺呢一方面真係用咗好多嘅心機啊。仲有一個細節咧，可以睇到呢個木地板咧非常新，呢套樓咧10幾年咯喎。點解木地板咁新咧？第一個係業主用嘅材料咧係非常之靚嘅上等嘅木板。第二個睇下呢個實木嘅凳，下面全部做晒呢啲墊腳啊，即係唔會刮花呢個地磚啊，非常之愛錫啊。咁外面呢度咧就係陽台啦。咁我哋係南北通雙陽台噶嘛。依家晏晝3點半左右，睇下呢個採光，睇下呢個通風性南北通嘅，同時睇嘅就係小區園林嘅景觀。咁呢邊咧仲有一間房嘅。咁呢間房咧原先嘅業主係諗住話做保姆房嘅，但係後尾諗住話唔使保姆啦，就做咗個儲物空間。
咁呢個空間咧，你就想點樣去利用都冇問題㗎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再睇下廚房啦。接落嚟咧就到廚房，廚房都好多細節。咁拋開佢呢個廚房咧，四四正正好去設計之外咧，10幾年前已經用咗西門子嘅呢啲3件套啦。咁同時咧，櫥櫃呢啲係用到歐派嘅，仲要係歐派入邊嘅最好嘅嗰個品質。成個呢個環境佢保護得非常之好，你唔會睇出佢係邋邋遢遢嘅感覺。仲有一點細節就係呢度啦，廚房門正常我哋睇呢個玻璃，佢係咪都係正常平嘅？但係你睇下佢呢度係磨過㗎。我哋問過業主㗎啦，如果呢嚿玻璃要咁樣去磨過嘅話咧，要多1/3嘅價錢。但係磨完之後嘅感覺就係、你睇住呢一個就會非常之舒服。同時有冇發現佢全屋都係呢一種實木㗎？成個 feel 就係書香門第嘅 feel。咁我哋依家就到第一間房啦。第一間房咧作為一個書房，咁其實可以睇到咧，呢間書房嘅呢個地面啊仲靚啊！咁呢間書房嘅空間咧其實都夠啊，咁你咪自己去設計咯，係咪啊？但係佢有一個細節嗱，書房配上咗呢一個玻璃上面去雕文字，同時用咗實木嘅呢個書香氣，係咪更加之重呢？第二間房就喺呢度啦。咁呢間房咧都係朝東南向嘅，只不過咧依家冇拉窗簾，可能你會感覺比較暗一啲。咁其實可以一嚟睇到咧，佢空間係足㗎，放咗衣櫃，放咗書台，放埋床。其實你睇啲佢呢個空間點樣轉都係夠位嘅喎。咁我哋再嚟工位睇睇啦。你睇下工位，依家幾多豪宅嘅發展商先用 Total， 人哋已經用上咗啦。呢個咧就係 Panasonic 加 Total 嘅一個組合啊。衛生保護同埋保養嗰個情況非常之好啊，好愛惜呢間屋，所以衛生搞得非常之好啊。咁最後我哋長輩房呢度睇一睇啦。長輩房個空間採光有冇問題？通風有冇問題？空間有冇問題？我覺得呢一點大家應該有答案啦吧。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一嚟主人房睇一睇先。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衛生間啦。聽業主講咧，佢呢一個主衛同埋公衛嘅馬桶都已經用咗萬幾蚊啦。咁再睇下呢個地板係咪可以反光啊？照到我人都喺度啦。咁呢個空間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嘅空間夠唔夠大咧？雖然話呢套房係163平方4房，但係你睇下成間主人房嘅空間，其實比依家好多嘅新戶型，佢其實都嚟得夠實在啊！同時你睇下開咗窗之後，呢個窗簾一打開，朝東南方向嘅房，佢嘅呢個通風性真係好足㗎，採光真係好靚啊！雖然話只有3樓，但係我覺得住喺呢度真係冇乜好揀。咁成套樓成個小區全部睇晒啦。其實呢一套房咧，俾我最大嘅驚喜唔係話佢個小區同埋佢嘅園林做成點樣，同埋佢嘅外立面做成點樣，而係呢間屋入邊真真正正係充滿咗人間煙火氣，再加上呢個業主佢嘅呢一個品味全部加持喺呢度，加上佢對呢套樓嘅一個真心喜愛，所以先會造就咗呢一套房處處細節都係好溫馨嘅。有冇發現所有嘅燈光都係暖色調，而且唔會好刺眼，所有嘅裝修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呢個先係真真正正住家同埋用心嘅一個表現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套房依家嚟講真係實在唔錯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呢一個房咧，佢係有帶一個車位嘅，大家可以去 check 五洲康城嘅車位情況，咁你就知道我講帶一個車位嘅含金量啦。今日咧我就睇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過嚟睇啦。肥堅簡佬，實在就手。